聖誕節就快嚟咯，有冇諗住去邊度玩呢？如果冇嘅話呢 Fish 咧就有好介紹啦，就係呢個 DS Park 2.0啊。嗱，佢咧係一個超大嘅呢個室內遊樂場嚟嘅。咁咧佢而家聖誕節啦都有搞緊一啲活動嘅，詳細咧可以睇呢個表格。無論係呢個情侶啦，或者係親子咧，都非常適合啊。佢呢度咧仲有自助餐嘅，供應時間咧係11點半到8點噶，嗱好豐盛啦，而且咧佢仲有同酒店合作嘅呢個南頭古城嘅萬心酒店啊，如果嚟呢度玩嘅話咧，門票係5折嘅，搭的士過嚟咧都係12分鐘噶咋。我而家入到嚟啦，嗱呢度咧入面真係好大啊！我哋一齊去睇下有啲咩玩咧。我而家咧右手邊呢度咧呢一個咧係電子飛鏢啦，男仔最中意玩嘅。跟住左手邊呢度咧就可以同啲 friend 一齊玩嘅桌球啦。我哋再行過去嗰邊，哇，踢波喎，同幾個 friend 一齊咧就最中意玩呢啲噶啦。呢度真係好大啊，睇唔睇到啊？仲有好多小朋友喺呢一邊玩啊！呢個係咩嚟噶？攝影師你有冇玩過啊？冇玩過啊，呢個冰球嚟嘅係。哦，冰球嚟嘅，未見過，唔識玩。再過去睇下，哇，睇人哋玩緊呢個。嗱呢度咧真係一家大細都係好啱嘅，小朋友嚟呢度咧就完全唔需要睇佢噶啦。呢邊仲有酒吧喎。咁你晚上咧，佢呢度都有夜場嘅，咁你晚上嚟到咧都可以過嚟飲翻2杯。再睇下，嗱呢啲就係賽車啦，呢一邊都係，嗰一邊係保齡球，我哋過去睇下保齡球。哇，呢啲都係好啱啲男仔玩嘅呢啲。俾多次機會自己，哇！走，我哋去下一個地方玩。仲有咩玩？呢度好多嘢玩噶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大啊！我哋過去嗰邊，跟住我條片繼續睇埋落去。哇！佢真係咧，好識利用空間啊！佢每一個位置都唔浪費嘅。嗱呢度咧，呢啲地方咧就好多呢啲，即係我哋去嗰個遊樂場入面必會有嘅呢啲賽車。呢個係鬥牛啊！鬥牛，要唔要玩啊？好啦，而家有請1號選手上場。鬥牛，就這樣子嗎？那我要抓住哪？抓這繩嗎？就抓住繩就好了。啊！不行。Game over。好穩啊！好穩。太穩啦！好好我嘅體力啊，唔係講笑。呢個唔好跌，唔好。鬥牛隔籬咧就係呢一個碰碰車嘅，都係非常適合咧一家大細一齊過嚟玩噶，小朋友咧就最中意啦。哎呀，你睇呢個係咪好可愛？喂，呢一個咧就係複刻咗經典嘅呢一個賽車道啦。咁咧玩家咧就可以坐喺呢個模擬嘅賽車位啦，咁進行飆車嘅，亦都可以咧幾個 friend 一齊玩啊。見唔見到啊？我架車咧喺度喐緊嘅，咁呢個遊戲咧真係非常有意思啊！咁咧對於小朋友或者中意賽車嘅人嚟講咧，就非常適合啦。哎呀，真係好好玩啊！仲有啲咩好玩噶？呢一邊就係划船啦，睇呢個小朋友未體驗過，幾開心。仲有騎馬。敲鼓，哇！呢一個馬都好高啊，好結實啊，騎咗真馬咁樣。哇！玩呢個射擊啊，
我嚟啦。係時候展示我嘅實力俾大家睇啦。到咗要食飯嘅時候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去睇下佢哋嘅自助餐究竟有啲咩菜式咧。喺呢度啦，嗱佢呢度咧都好體貼噶。嗱你幾時玩完之後咧肚餓咧，你都可以繼續嚟食嘅。呢個係咩啊？哇，黑椒香草烤鴨胸喎，喺咪度啊？哇，仲係熱噶。嗱呢個就係椒鹽蝦啦，仲有呢個烤羊腿喎，想唔想食？等陣幫你夾。介紹完先，呢個咧係蘿蔔牛雜，魚蛋、咖喱魚蛋，仲有呢啲啦，土豆沙律、粉絲蒸扇貝，仲有海鮮添啊！嗱呢度咧係肉醬芝士焗薯條。仲有呢個黑椒意粉，我要食炒飯、青菜，佢呢度咧食嘢咧，仲係一邊食啦，一邊睇電影噶，好爽噶。試下佢啲，呢邊係俾啲細啲嘅小朋友玩嘅，咁咧大人咧就可以坐喺外面，唔需要你睇。呢一邊咧就係貓卡啦，咁中意貓嘅人咧就可以過嚟呢邊玩。我哋而家入去玩下。貓卡女仔就最中意噶啦，哇！呢一隻貓超乖啊，瞓緊覺啊呢隻，肥嘟嘟佢真係養得好肥啊。好可愛，哇！呢度每一隻貓都可以養到咁肥喎。除咗貓卡之外咧，佢哋仲有狗卡噶。哇！呢隻狗好鬼幼啊，知唔知係咩狗啊？你玩下玩下咧，覺得好餓咧，仲可以過嚟食下個布丁啊、甜品啊。嗰邊做咩？跟住我條片繼續睇埋落去。哇！呢個就係嗰啲機室啦，即係咧一家親子就可以嚟呢度玩，體感遊戲。睇下佢哋玩，你啲小朋友一齊玩。跟住呢種咧就係電腦式嘅呢個打機啊，我哋三角洲啦，仲有好多喎。咩都有。係咯，唔使去網吧，直接喺呢度玩噶啦。呢度榻榻米嘅呢啲咧，就係可以俾你瞓住喺度打機咯。好可愛啊！可唔可以上去？我要去 Hello Kitty 啊！你要上嚟啦 ，Hello Kitty。點樣上去啊？有人啊！上面有人喺度瞓覺喎，即係咧你玩下玩下咧，有啲攰嘅話都可以喺度瞓覺。喂，呢個塔羅牌啊！哇，呢個乒乓波咁乒乓球係啊，咁得意嘅乒乓球咯，咁樣打咯。哦，佢咁樣打㗎喎。佢呢個乒乓球咧，同其他嘅有啲唔一樣喎。做咩？睇唔睇到啊？人喺度打緊麻雀。可以喎。
嗱，呢度仲有呢個9D 嘅飛行影院。卡丁車，你玩唔玩啊？佢呢個卡丁車仲有賽車服，供你打卡影相。喂，咁你硬噶？耶！攞冠軍啦！攞冠軍。好好笑啊！呢一邊咧嘅卡丁車係需要你提前咧買一份保險嘅，4蚊雞，咁咧可以確保你嘅安全啦。呢一度咧仲有呢一個數字運動擂台區，咁咧非常適合呢一個公司團建噶，仲可以提供教練咧組織比賽添啊！好啦，今日咧雨雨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佢呢度咧係一個商場嚟噶啦，有好多嘢食嘅。今日咧雨雨仲想推薦呢一間咧阿拿爾餐廳啦，係新疆菜嚟嘅，都非常唔錯啊。咁路線咧就係呢一個寶華站5號線嘅 B2 出口咧，出到嚟左手邊就係呢個商場啦。